好，早餐晏晝都食乾糧，都食啲四文治啦。今日揀咗呢一隻咧就係火腿 ham 咁樣，呢個沙拉米嗰啲三文魚腸，呢個就係芝士啦，3個月嘅四文治啦。咁啊，今晚搭車搭到夜晚8點先到，都冇熱嘢食㗎啦，都係食乾糧。於中途停站就飲杯咖啡啦，都係咁樣。咁今朝早食咗呢個四文治啦，咁晏啲咧就可能食多8塊到啦嚇，大到8點鐘嚇。我以為匪夷所思嘅，成部單帶上單車，原來真係得㗎喎。不過有位就照放㗎咯嚇，第一次見啊！執好行李而家裝車啊，咁啊全部都係紅色㗎。咁啊呢兩個 Orbit 嘅單車袋啊，號稱史上最大嘅，兩個一 pair 70 lit 啦，仲有兩個前車袋，咁啊即係平衡部車，如果淨係後邊咧就唔掂啦。咁啊前車袋主要裝食物啫，其實呢個70 lit 都未裝滿啊，應該一對已經夠晒用啦。下次翻次機會咧就攞接車就兩個後袋就得啦，如果唔使準備食物就嚇。咁啊呢個都係防水嘅，又咁巧又有呢一隻色啊，好鮮豔。咁我個頂帽嗰條帶又咁嘅色啊，好鮮豔啊。咁啊連呢個咩啊，攝位穿咗個窿膠似紅色。咁啊好，而家裝上車啊，set up 一下。琴日車一個袋試車啊，今日就啊好 OK full gear 啦，試一試啦。咁啊先去超市就補給啲嘢先，因為未來5日都冇地方補給啊。今晚去到嗰個鎮嗰個有得補給，但係8點鐘先到夜晚，咁啊關咗門超市啊，咁啊所以一次要買5日嘅食物啦。咁啊裝好4個袋啦，兜個圈行下啦。咁呢黃色咧就背囊咩得，綁又得，睇個情況啦。咁啊前邊2個馬鞍袋 pack 咗落箱啦嚇。咁啊香港試過㗎啦。咁啊原來仲有空位剩㗎，咁所以可以買多2個食物啦。咁唔使就再買啦。咁啊係咯。2個馬鞍袋仲有好多空間呢度嚇，就咗仲有好多空間嚇。咁啊前邊呢度咧又有啲空間，仲可以放嘢嚇。咁啊呢個未裝滿嘅呢個70 lit 嚇，我諗裝咗係2個加埋啊，呢個就滿啲。呢邊呢個仲有窄空位嚇，應該買啲麵包放呢邊啦，左邊嗰度嚇。咁呢個都未裝滿嘅，點啊 ？OK 啊。咁啊而家試一試踩下點樣先嚇。咁重部車啊！單車就喺嗰個巴士站等運到啦嚇。咁啊，其實上網睇1點鐘就車嘅嚇，咁又冇人問啦嚇。咁啊12點鐘嚟到，有個車去另一個地方嘅，問個司機 confirm 咧，今日又有車噶啦。雖然孤貴萬能，但係即係我喺傳統問乜人好啲啦。咁啊等運到啦，咁啊拆咗個 pedal 啦，一陣間佢嗰車咧就車尾箱有啲位就綁個單車噶啦。咁啊揾人幫手啦，我唔知點搞啦。啲行李4個袋咧就放喺車廂底下。頭先睇過架車都冇乜人，得幾個人搭嘅啫。嗱，而家就喺呢個車站就等運到啦。OK， 我話搭唔使有車，咁佢就擺 Salesforce 同埋 Con 嘅 Con 有 question mark， 我唔知咩點解啊？OK。車應該可以去到Wick 嗰度再轉車，睇下問下司機啦。咁啊1點鐘嘅巴士啦，咁啊未嚟嘅，頭先都係差唔多搭9車車嚟嘅。咁呢個環境係咁噶啦，都係紅色嘅一個車站啦。咁呢度咁有啲人呢個市郊離開市中心大概5公里啦，有啲人坐嗰啲橙色嗰啲巴士就或者白色啲嚟度轉車啊，呢個市郊市中心坐呢啲車嚟啦。咁嗰個 service station 咧就係即係冇人搭你巴士嗰啲情況嘅嚇，佢有個地方俾啲司機休息嘅。我哋睇單車就綁咗喺車尾箱啦嚇，仲要轉2次車嚇。路邊都係好多魯冰花嘅，今日得一隻顏色紫色。上次有紐西蘭好多粉紅色，咩色都有嘅。哇！呢啲花好細，
冰花苗喺度啊！天色陰暗，睇得唔好清楚啊！哇！呢啲靚啊啲花。咁啊，呢度頭個景緻啊，咁啲山脈似一重。咁啊，山腳就有啲屋嘅，通常屋頂嘅鮮紅色啊，或者橙色嘅。幾特別嘅嚇，咁啊走嚟又見到啦，再過啲嘅動物見到個蟹，個細路就收嘅嘛，好特別嚇，OK，好舒服嚇，飄啊！過呢部大車嚟啊，咁啊嗰幾條友仔咧就一匹兩部車落去，佢三部車，呢度仲有一部車嚇，OK， 原來真係有好多人坐單車嘅，咁啊換咗呢部細車啊，有時去下廁所啊，真係難搞啊。OK， 唔錯細。好啦，嚟到呢個黑沙灘啦，見到幾嚿石頭啊，地標啦zoom 埋先，zoom埋地標啊，zoom埋啲。頭先幾個講廣州話啦哇，啲黑沙灘啊，地標啊。zoom 埋係啊，再 zoom 埋啲，哇，都好，了解下呢度啊，兜個圈啊，由黑沙灘 ，OK， 好靚喺度啊 ，OK， 上面就嗰個 church 啦，個地標嚟嘅其中一個啊，到 Wick 呢一個地方啦，咁啊巴士接駁咧就冇。完美無瑕接駁，咁有20分鐘時間休息時間出嚟行下。咁頭先呢有啲人騎馬啦，咁呢度有魯冰花啦，呢度好舒服啊，溫度10度嚇。咁一陣間轉咗部細車，暫時得3個乘客。OK， 有靚喺度，好舒服呢度。好，咁啊呢啲台線嗰啲毛士咧就比較特別地形嚇。咁啊，地圖 mark 咗呢個位嘅，咁啊睇一睇啦嚇。前面有魯冰花嚇，幾特別，影一影啦。呢兩邊個毛士吸翻得 lava， 好多毛士群嘅好似好特別呢度嚇。唔錯。好，到翻嚟就加你一層紅白先嚇。我司機洗緊車啦，咁啊呢有個餐廳。同埋有啲補給，咁啊唔識就住啦，咁啊呢個加油站，呢個離開咧就嗰個 Skiffle 橋咧就係大約係6公里啦，咁啊騎單車就過咗去啦，後邊間酒店嘅呢度OK， 咁有補給咧，頭先佢喺搶仔食，咁我又冇問題啦第日翻轉頭咧。就喺你食咗晚餐先去到嗰個campsite 啦，唔好理咁多啦。OK， 好，哇，解決疑難，我以為冇得食添。咁啊呢一度咧就成個情況都係魯冰花，我只係得一種色啫紐西蘭嗰度幾種色。哇，後邊有雪山，好靚。搭咗就頭尾8個鐘頭車，轉2次先嚟呢度呢個叫 Hoffen 嘅 campsite咁望落去幾優美環境然後就俾錢。煎緊呢個腸仔飯咧，係咪？個螺絲粉煲咗14分鐘就差唔多啦，焗下佢好，咁呢個一片魯冰花海哇！不過佢得一隻色嘅啫紫色同綠色煎到呢度就差唔多晚上即係10分鐘，下次都唔好煎腸仔用晒太多 gas 咁螺絲粉就頭先煲15分鐘再浸水，唔使咁多，係煲12分鐘再浸水，慳翻3分鐘 energy 咁呢個搞掂咧，我就整落去啦。
得㗎啦，倒落搞搞。而家當個 OK 啊，擺落去啦，買油啦，好多油啊。OK，搞搞佢就食啦，話似佢97啊。8點半先到，整完9點鐘啊，而家要4點鐘啊，成10點啊。暫時就 set 咗個營啦嚇。咁啊，有啲樹啊圍欄遮住，冇咁大風啦。單車板側邊，咁啊冇遮擋，一跟住整落去啊。咁有一凳啦嚇，咁啊幾型啊。咁啊呢個好入啊，呢個型 campsite 啊。咁啊就得兩格沖涼，一格沖涼嘅地方啊，兩格廁所啦。咁嗰個 kitchen 就係有張凳俾你坐下嘅啫。充電位得幾個先未揾到位啦。OK，咁啊兜圈睇睇啦。即係遠望環境都幾靚啊！個美陽詳細睇啊。頭先差唔多8點半先到咯。起完個外表型係9點鐘，太肚餓食咗嘢先再整裏面啲嘢，好撈教啊！好啦，上咗個高位行下啦。咁啊呢個 campsite 就麻麻地嘅，寫到乜都有。個廚房都冇乜，完全冇。我亦期望有煮水工具，冇啦嚇。呢個大城市咁都做唔到嚇。咁外邊有個廁所嘅咁啊。咁呢度有個爛地咯。係咪填埋出海嘅咧？呢度都起得型喎，行到咁遠，price 好啲，不過咧就即係費事啦。咁呢個湖定海呢個唔知啊，海嚟㗎應該。咁啊開車嚟呢邊咯 ，OK，咁兜個圈咯。